日咧我咧就喺旺角，旺角呢一度咧係有一間印尼嘅食店嗰度咧，咁咧我就揾到我想食嘅嘢啦。嗰啲係啲乜嘢嘢咧？嗰啲就係梗係好靚嘅呢個啦。呢個係啲咩嚟㗎？呢個咧就我哋中意嘅巴丁牛肉啦，beef burger啦，同埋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所謂嘅大樹菠蘿雞嚇。咁咧就係pineapple 做嘅係啦。咁咧就係啦，佢哋啲嘢食咧，我頭先試咧係好味嘅喎。咁同埋啲飯又好食，比我哋香港嘅飯咧軟熟彈口好多嘅。咁同埋個雞咧，佢呢個係有啲咖喱味嘅，微辣。我就食得辣啲，所以我唔覺得係辣啦。就好好食嘅，同埋呢個就係咧就 beef blender 啦，呢個係巴東。巴東咧佢係比出邊嗰啲巴東咧都好食好多，係啦，好香嚇，有一個口感喺度。好入味。如果有機會，你哋可以咧約埋我帶嚟試，正嘅。食完啦，實在太好味，哇！真係舐舐嚟。